呢個咁樣嘅螺珠裝喺台發動機上面，同塞一條木棍落去有咩區別？大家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低價維修發動機最終是低價係邊個呢？唔使我多講啦，肯定係車主噶啦。嗱，呢台發動機呢，就喺側邊大修過3、4次噶啦，佢嘅故障點呢依然存在，係水溫高同埋燒機油、發動機異響，咁啊整嚟整去都整唔好，咁啊車主而家嘅揾到我嚟，佢話叫我哋查一查佢可唔可以同佢修翻好。我哋依家查咗啦，就宣布呢台發動機係冇得維修，直情報廢。究竟係乜回事呢？我哋今日帶大家睇睇。先睇嗰個缸蓋咧，呢條大軸全部磨損嚴重，花晒。嗱，呢條又花晒。仲有啊，呢啲已經係磨到全部起因啦。呢啲係因為塞油而造成嘅。仲有呢啲啊，缸蓋螺珠啊，佢又上唔緊噶啦，中間已經拉長咗噶啦，呢度已經中間窄咗噶啦。我哋用手摸啊，呢度要蝕咗，即係呢啲缸蓋螺珠，佢可以用，但係唔襟用，佢又上唔緊噶啦。呢啲螺珠全部要更換。仲有呢啲螺珠啊，全部扭埋晒牙呢啲。之前我哋打翻密封膠噶，咁啊呢個缸蓋已經宣布報廢啦，呢兩個缸蓋。咁啊跟住啊，我哋又再睇呢個中缸啦喎。中缸呢度入邊啊，有3支螺珠係已經掃咗牙噶啦，係上唔緊噶啦。咁啊呢個中缸已經係宣布報廢啦。仲有拆到呢個油打殼啊，即係你諗極都諗唔明，全部都係上嗰啲普通螺珠。嗱，大家過嚟睇睇，你哋全部都係上4.8嘅，4.8係啲螺珠嘅硬度係最差噶啦。嗱，一排改全排，嗱呢度未拆，嗱呢度啱啱大修冇幾遠嘅，大修冇幾耐嘅，你睇啲油泥幾犀利，呢啲係清洗都唔夠乾淨啦。嗱，大家過睇清楚，真係呢度發動機啱啱大修完嘅。嗱，咁啊依家要更換呢個中缸缸蓋大輪組，即係基本上成個發動機嘅件都要更換啦。如果咁樣維修出嚟係冇維修價值噶啦，所以依家同車主溝通，咁啊叫佢嚟睇睇，究竟係成個買個二手嘅，仲係換全新嘅。因為呢台車呢就唔值咩錢噶啦，所以呢台車整嚟整去，之前就整咗成萬蚊，如果而家再整萬幾蚊落去，係冇維修價值噶啦。嗱，依家拆咗嚟啦，我哋唔係話整唔到，咁啊如果按我哋嘅維修標準去做呢台車呢買配件都要超過2萬蚊，因為我哋整出嚟嘅標準呢係同新發動機一樣嘅，所以好多嘢都達唔到我哋嘅標準。嗱，其實如果呢台車之前啊就係單燒機油嘅，簡簡單單換到活塞環，一到氣門油封，幾千蚊嘅嘢搞掂。依家整到好啦，要成個發動機更換啦，所以低價維修發動機蝕底嘅永遠都係車主，蝕本生意係冇人去做嘅。